just step in once it's. Game.你係高波地波都攞唔到嘅，小台好酸啊今日。你乜波都拎唔到啊呢個玩，呢碗鞋，呢碗鞋夠啦。換走啦 Well played. 唔好理分數 ，well played. 唔好理分就係 well played。我覺得我講球擋嗰下交幾多分？應該你收皮啦！真喎，你嗰個俾人塞咗好柒。我哋傳波。佢真係留得好撚埋嗰個波，而且我哋睇唔到大球。你哋七打出啦！我哋要唞喎，你俾我真係做唔到咁啦。我少咗你哋7打77打7咪得你哋。係啊，你暗咁兩邊都7個唔係咩？唉，屌揾一個攞落去啦！唉，你俾你加分啊屌！我得。要出到出邊右手邊。我個邊嗰度。流動嗰個。唔係啊！我知嗰球係打到咁靚都唔識打波。唔係啊！我知係因為我唔識個好係啊，就係嗰一隻。哦。我唔識幾個。你個 follow through 啊？你咪咁樣？係我係淨係識西，咁你再住。你試下唔好揈到去呢邊，就係去到中間向前。咁就唔會西咁樣。要練啊呢個。我都想。我今日好攰。正常咯。其實咧紅色咧得呢個特別白淨嗰個色嘅，即係買嗰個都得㗎。即其他嗰啲波人隊射嘅都，但係白色嗰個射。白色係啊，嗰個好流。所以頭先啱啱Ian黃色個落底咧，我都唔追佢，我哋睇住，因為佢落底都冇人用，因為佢冇咗腳。佢係啊，佢落底都冇用，但係比較好。係敲得佢。Candy。敲得佢係。我想出去 mark 佢，我唔想同。突然之間想出嚟好笑。加分，咁都加，出技加分，出技鳥豬同人搏腳嘅喎，你仲有冇同 Justin？ 啊？
你其實啲波你攞好啲做啲決定，你唔得即係你攞落個空位，你推落個空位你真係，因為你一攞完個波變咗5個，跟住你又變咗多撲腳，撲住咗啲，你攞水佢，個波到你攞睇下你想去邊個位你攞咗邊，即係你打去邊個位，你俾多少個空位先，因為你好多波你一下攞死晒，跟住其實人哋見你嗰下都攞死都即刻出埋。如果你攞去嘅話，不過你係啊，出去，跟住你有個多啲空位。不過你博個都係你都贏，你博個最後困翻個波都係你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咧，基本上都唔使去，我去打下，因為佢根本都唔會人。我最根本有幾個佢哋呢個都唔會，淨係得 Eric 識。呢個接3個，不過佢唔係成規 ，it's not good feeling。佢唔係做咁多嘢。哦，係啊，佢會簡單啲咯。不過其實佢其實都跌咗好多嘅。係啊，因為佢龍門俾波，佢一定俾邊㗎嘛，佢俾唔到中間。起紅線，咁樣有冇分間？咁樣冇咯。但係佢接到喎，咁樣拆數佢唔得。試過啦。你最高幾多分？5分咯，10分咯。勁一場有幾難啊！你夠啱啲人係咁鳩射嘅，鳩射接到個加分。咁即係你接到個加分，最好就撲咯。聽講你而家好高咧，你90分。有一個分。如果係2026。係啊，佢係手窿咯。喂，但係手窿步級係好少點，即係好少有你嘅氣氛啊！佢就係中意佢個 mon 咧拉到極型，連你都唔見。係啊，所以睇到你功能，好似我副屏咁。哇 ，Matthew 阻住人哋進攻啊！但係打窿佢係有，你係撲到嘅，即係你係。撲到個好兩手，即係你可以撳旁邊度。可以啊，但係你好多時候要估咯。係啊，我覺得係要估啊。要㗎，如果你下課都好無聊。哇！好似呢啲咧唔使打嘅，基本上個球都係咁嘅。10球可能有1球中咧，都唔中嘅。10球咩啫？